咁 Q T 嘅跳燈，但係而家唔見晒，點解呢？跳燈又名隱藏式大燈，佢最早係出現喺上世紀1935年。最早嘅隱藏式大燈係機械式手動嘅，同以前嘅手搖玻璃窗一樣係要用手搖。後來慢慢發展成更先進嘅電子跳燈，再加上伴隨住車廠更注重空氣動力學，隱藏式大燈就可以帶嚟一定嘅幫助。而令跳燈徹底流行起身，係同美國當時嘅一項法案有關。喺1940年，美國出台一項法案規定，要求車燈離地距離不能低於24英寸。但係當時好多車嘅底盤都好低，車燈如果設置得太高，會嚴重影響空氣動力學同佈局不協調等問題，真係令設計師十分頭痛。於是跳燈就跳咗出嚟，喺不改變原來嘅車身設計條件下，完美適應法案，使得好多知名車廠紛紛採用。電影熟知嘅 AE86、馬自達嘅 MS5、RS7 等，但係點解後來跳燈又消失咗呢？因為隨住使用嘅深入，跳燈嘅缺點開始不斷顯現。一方面設計複雜、成本高、容易損壞，使用嘅時候就要跳出嚟，唔係特別方便。喺冬天又容易凍住，彈唔起身。雖然我知道你哋如果真係中意跳燈，呢個都唔係咩大問題。最重要嘅係另一個方面，呢種跳燈嘅設計風阻好大，高速行駛時不符合車輛嘅空氣動力學原理。仲有最大嘅問題係跳燈存在於一定嘅安全隱患，一旦發生車禍就會對行人造成二次傷害。咩啊？你問我點樣造成傷害？我又來了。於是好多國家就出台咗更嚴格嘅法律嚟限制跳燈嘅使用。喺2004年，最後一款採用翻轉式車燈設計嘅汽車克爾維特 C5 停產咗，亦都意味住跳燈呢種經典嘅設計基本上退出咗歷史嘅舞台。